嗰啲翻兜個燒味擺喺前面，賣晒佢先啦。老闆，要1斤叉燒，半隻燒鵝，1隻燒鴨。今日我哋店鋪賣定咗1隻燒鵝、2隻燒鴨、3斤叉燒，但係我哋店鋪係堅決唔賣隔夜燒味㗎，所以呢啲嘢冚唪唥都係抌晒佢，因為我哋保持初心，所以希望大家多多支持我哋店鋪啊！都抌晒，好嘥喎，不如俾我拎翻屋企食啦。黐膠花嘅呢啲燒味，聽日繼續賣㗎，頭先拍嘢梗係咁講㗎啦。拍嘢都攞去賣啊？唔驚俾人食得出咩？怕咩啊！啲叉燒放雪櫃度，第日解凍之後，再淋啲糖漿上去，再燒佢10分鐘，就好似啱啱出爐咁啊！賣唔晒嘅燒味，我睇網上都好多人攞去送喎。送咩啊？唔使錢啊！咁蝕本嘅嘢，你做埋嗰份得啦。嗰啲燒鵝、燒鴨放喺雪櫃度，第日解凍之後，再淋多啲油上去，再燒佢10分鐘，睇上去好似新鮮出爐咁嘅款啊！再撈埋啲新鮮嘅一齊賣，冇人食得出嘅。之前都聽過，嗰啲賣唔晒燒味嘅店鋪，都會低價賣俾啲快餐店嘅喎，成行都咁做啦！依家有啲仲離譜啊，源頭就開始用冷凍雞鵝鴨統一燒製、統一預製，有啲燒味鋪攞翻嚟直接燒一燒就開始賣㗎啦。我哋隔夜嘅咪算有良心咯。廚房有雙肉解凍咗啦喎，好似係鴨肉，寫住冷藏下保質期20年。